各位朋友你好啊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啦。今日想同大家講下咧加息呢樣嘢嘅。咁最近咧接觸一啲買家啦，因為加息咧而家就褪軚咧，就準備唔買住。咁佢就話咧加息咧遲啲樓價會跌啦，或者可能佢供唔起啊。咁其實加息入邊嘅迷思係乜嘢咧？其實加息咧並不可怕嘅，樓價加價咧先至最可怕。咁首先講下加息先啦。如果加息由而家嘅7% 變成8%，借80萬嘅話，供樓上面其實增加咗幾多錢呢？大家其實有冇計過呢？貸款增加數額咧只係500蚊嘅啫。咁如果係加0.5%咧，咁就係270幾。新聞嚟講咧就話下次再加息係0.25%咁其實就係好少嘅分別嚟嘅。下個年度係減息嘅話咧，如果樓市轉向原來嘅70萬嘅樓，會唔會變成80萬咧？好多人就會有一個迷思就係話今日加息啦，所以咧好多人供唔起啊，買唔到樓啊，或者咧業主又係冇辦法供啊，咁所以咧一定要減價賣俾你啊。咁其實呢樣嘢咧，佢背後咧有其他原因咧，我哋都要考慮埋一齊嘅。我就想同大家講咧，唔係個個區都會跌嘅，比較實力嘅區咧，其實係冇分別嘅。好多時候咧經濟唔好，或者係甚至有 Covid 咁大件事啦，當時嘅樓價咧即係跌咗些少嘅咋。點解咧？因為呢班業主可能係比較實力派啦，已經供完樓咧，佢就算唔賣啊，佢都仲可以放租。咁放租嚟講咧，只要平少少咧，一定有人住嘅，所以亦都唔怕咧話繼續冇錢供呢個問題嘅。咁比較樓價波動大嘅咧，就係啲實力差少少嘅大眾小市民。咁佢哋可能因為冇咗工作啊，而且冇辦法再供得起啊，呢一類嘅樓咧，通常就會跌價比較大嘅。咁通常都有區域分別啦。咁如果你細心留意下嗰啲數據咧，有時你會知道邊一區咧係比較跌得深啲。咁講翻啦，咁呢啲樓其實值唔值得買咧？因為你冇錢啦，你有冇錢去維修你間屋咧？可能都冇嘅係嘛？第二樣嘢咧，通常係咩樓會跌得最金咧？就係嗰啲議案之後，即係佢本身已經唔夠錢啦，有將個議案嘅供款咧就擺翻樓價度，變咗咧其實佢現金流咧已經好大問題噶啦。咁呢一類嘅業主咧，好多時就會減價折讓去賣俾你嘅。呢一類嘅樓咧，通常都比較多問題嘅。咁亦都有機會咧，就係業主本身佢係放咗租出去啦，咁租客唔肯交租啦，咁變咗我又冇錢供樓啦，連鎖反應之下咧焗住啦，我真係要賣先得，因為唔賣樓咧趕唔走個租客。呢個情況咧，其實如果你喺一個實力比較強嘅區域嘅業主裏邊，其實呢樣嘢情況真係唔多嘅。如果你想等呢啲貨咧，咁其實咧就有幾個問題嘅。今日等到固然好啦，等到有嘅話，會唔會都係靚貨咧？值唔值得去買咧？咁我都成日同啲買家一齊拗數噶啦，就話喂，真係加息喎！你睇下個數據，有樓真係平咗喎！你睇下呢間特別平賣咗出去㗎。係啊，真係有啲樓會係咁賣咗出去，但係咧一間半間嘅咋，唔好以為成個市都冧咗先得㗎。今日唔買住，咁我就不如問翻你啦。咁你嗰個居住問題解決咗未啊？你係咪仍然係租緊人哋間屋啊？還是係你已經有嘅間屋可以繼續住緊，或者暫時唔換樓住，定係乜嘢原因？咁加息同減息咧，其實都係一瞬間嘅變化嚟嘅。我自己經驗嚟講咧，往往減息嘅速度同埋加息嘅速度咧，都唔夠樓市個變化咁大嘅。通常咧樓市都係易升難跌嘅，特別係一啲好區入邊咧，你真係唔使諗咧。你話我等平貨，有嘅固然係好，冇嘅你真係蝕晒張噶啦。咁剛才提到啦，如果呢位朋友咧，佢係其實都租緊樓嘅，暫時有錢都唔買住嘅話咧，我真係要奉勸你咧，就早啲買好過啦。因為咧好嘅地方咧，真係唔會點跌嘅。咁而咧反而咧好嘅地方咧會加租添。點解咁講呢？作為業主嚟講咧，知道多人買唔到樓咧，好多人都係繼續揾翻靚區啊、好住嘅地方啊。到呢個時候咧，租務咧就會特別暢旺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唔加你租啫，下年都一定加你嘅。如果真係等得1-2年嘅，點知突然間又減息啦，咁個樓價變咗加咗上去幾十萬或者10零萬，咁你變咗蝕兩頭噶啦。一方面咧，你就將資金變咗去人哋嘅供樓啦，另外一方面咧又追唔到樓價，咁兩邊咧就蝕晒張咧，就真係越嚟越買唔到樓噶啦。咁我會奉勸大家咧，即係租樓嘅人士咧，如果你係有能力買樓嘅咧，就早啲買，反正都係要俾出去嘅錢啦。咁今日俾多少少咧，多500蚊嘅話咧，你唔會過唔到日子嘅，因為其實都係飲少一杯 Starbucks 嘅啫，或者可能係食少2餐外出嘅飯。咁總之咧就買咗樓先講啦。咁希望未來日子入邊咧，高飛能夠幫到你咧，早啲買到你心儀嘅樓。多謝晒，拜拜。